咁我哋喺度講下呢個拍拖嘅心得啦。咁其實本人就唔係拍咗好耐嘅，咁但係咧對於拍拖都有一個諗法嘅。咁我覺得依家好多人都會覺得好似拍拖，即係個感覺上，我反而出嚟做嘢之後咧，個感覺上就係啲人會不停咁去否定你依家其實係唔應該去維持一個好 long-lasting 嘅 relationship， 因為大家好快出嚟社會之後做嘢就會有唔同嘅諗法。咁但係其實反而喺我身邊，即係一啲係大學識嘅時候啲同學咧，咁佢哋都仲係 keep 住一個比較純真啲嘅心態，即係佢哋會覺得我會想係即係真係一拍拖就準備結婚咁樣。咁我自己個人嚟講，我自己嘅睇法就會係如果拍拖唔係諗將來嘅話，咁好似拍嚟又真係好似冇咩意思。因為我自己係有一個好穩定嘅 relationship 之下，我會令到自己會更加唔需要嘥時間擺喺段愛情嘅時候，咁我可以為自己嘅 career 爭取得更加多嘅。咁我會比較可能同依家嘅社會嘅諗法有少少唔同，即係同呢個知人口面不知心嗰啲，我又冇乜，我完全係覺得佢哋講嗰啲係真係好一夜情嗰啲，我唔係好同意。咁我會覺得都係傳統啲，即係中意係long lasting 啲嘅 relationship，會令到一段關係